善如，政府擴大佐敦指定區域範圍，又喺旺角紅磡劃出指定區域。食物及衛生局話，原定嘅佐敦指定區域會進一步擴大，東至彌敦道、南至柯士甸道、西至渡船街、北至甘肅街。油麻地旺角一帶亦都會劃設指定區域，包括彌敦道、登打士街一帶。紅磡嘅指定區域就係位於溫斯勞街一帶。深水埗會保留指定區域，區域裏面嘅大廈喺過去14日，如果出現一宗或者以上嘅確診個案，又或者污水樣本呈陽性，會被納入強制檢測。另外，政府宣布社交距離措施再延長一個星期至下個月3號，維持夜晚6點後禁堂食，限聚令2人。酒吧、健身中心、美容院等繼續停業。